去旅行嗰陣，你會揀4人孖鋪定係乾濕唔分離咧？其實因為乾濕唔分離，真係對於我嚟講，係對你冇嘢噶嘛，即係冇嘢。咁梗係揀乾濕唔分離，我揀乾濕唔分離。唔係，咁我都揀乾濕唔分離。你咁唔想同我哋孖鋪咩？唔係，但係如果可能孖你鋪，揀咩乾濕？咁你揀咩乾濕唔分離啊？唔係你咪又係揀乾濕唔分離。咁你第一個邏輯就錯啦，因為乾濕唔分離對我嚟講係 nothing，但係對佢嚟講係重要，但係佢都要揀乾濕唔分離。咁冇所謂，你梗係要揀。冇所謂，你咪就係要揀揀孖鋪咯，孖鋪咯。咁點解你揀乾濕唔分離啊？係喎。因為冇所謂咯。嗱，你點啊？點解我邏輯錯咧？咁樣就等先，問題乜先？你明唔明啊？我唔想。係，即係如果你唔介意乾濕唔分離咧，其實你係應該要揀。乾濕唔分離咯。係咯。係啊，我揀。等先。係佢咯，錯喎。係你因為錯。始終一個人喺度舒服過4個人瞓啊嘛。咁你揀乾濕唔分離啦，我都唔 care 乾濕唔分離。係。咁但係你 care 乾濕唔分離，你都係照揀乾濕唔分離，即係你好 care 4個人瞓啊。唔係啊，我揀乾濕，我咁 care 乾濕唔分離，我都揀乾濕唔分離真係好唔喎。想，即係所以你真係好唔想4個人瞓咯。如果唔係點會揀乾濕唔分離？咁點解你哋揀乾濕唔分離？因為我哋唔介意乾濕唔分離咯。跌咗個 loop 入邊。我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啦，依家。answer 咧。唔係，等陣你揀乾濕啊，因為你唔 care 乾濕唔分離，但係咁咪代表你一個人瞓咯。唔係，即係我一個人瞓。你咪都係你唔 care 嘅俾話，我揀，咁一個人瞓一定舒服啲啦，係咪啊？唔係，所以你一個人，即係你你覺得一個人瞓舒服啲，所以你揀乾濕唔分離，因為你自己都話。你一個人瞓呢個重要性係大過乾濕唔分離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攞去打。你明唔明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我唔明。你明一陣先同你解釋啦。我覺得你呢個 logic 唔啱。一陣先同你解釋啦，一陣先同你解釋啦。我冇嘗試理解嘅。咁你你揀咩啊？參與戰爭你揀咩啊？你揀咩啊？我揀孖鋪㗎。等先，乾濕唔分離係咁樣 share 嘅 share 一個廁所4個人。唔得啊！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同人 share 廁所。